啦，關節冇咁痛啦，佢係有呢一方面嘅效果。不過唔代表佢有增加到身體嘅電位，到個程度咧就可以幫助你嘅身體提升佢嘅呢一個淨化血液嘅功能。OK so 電位療法咧4大功能呢個你哋可以記落嚟。第一就係淨化血液。請問大家，如果我哋唔用電位嚟講，我哋身體要唔要淨化血液啊？要唔要啊？如果我哋唔用電位，唔用好似 M-Life 咁嘅產品，佢要唔要淨化血液嘅咧？其實個答案咧就係咩咧？淨化血液係我哋身體嘅基本嘅機能嚟嘅，係只講係我哋身體要做嘅嘢嚟嘅。如果我哋身體唔要做咧，我哋冇命嘅我覺得。佢自己佢要平衡你嘅血液嘅酸鹼度，到唔傷害到自己嘅到佢冇佢唔能夠點樣咧傷害到你嘅生命。OK， 不過咧佢係盡量做，佢雖然冇辦法。佢雖然係可以控制到唔令到你嘅生命有影響，不過咧佢做唔到咧就係咩咧？就係整佢乾淨到咧，你唔會點樣有呢個病發。至於講咧，佢會盡量去做，不過佢做得唔好咧，你嘅血管就開始點樣？就開始塞啦，係啦，你膽固醇開始高啦，明白冇啊？我哋血糖好似唔受控制啦。你嘅神經線開始壞啦，呢個佢做唔到，佢係盡量同你維持嘅啫，係啦。所以點解我哋有句説話講咩咧？亞健康有聽過啊？亞健康就係酸性體質咯。酸性體質就係咩體質咧？就係身體唔能夠好好做好呢個功能嘅體質，就係淨化血液嘅體質。OK， 咁呢樣嘢係好挑戰嘅，因為點解咧？好多嘅原因嘛。我講點解血會酸濁咧？應該大家都聽過啦，就係食嘅嘢啦，冇做運動啦，壓力啦，唔夠休息啦，啱唔啱？OK， 呢4樣嘢入邊嚟講，大家做得最滿意係邊一隻？邊個係最滿意佢飲食嘅？請舉手。冇啊？OK， 邊個係最滿意佢做運動嘅？請舉手。又係冇啊？邊個係點講最滿意佢嘅呢個？哇，心情控制得好好嘅？請舉手。呢個仲更加做唔到啦。我嚟到呢度香港，我嘅脾氣都有多少暴躁咗咧？好緊張啊！呢度嘅嘢，我都整到我都緊張啊。OK， OK， 不過呢個好可以你又咁直，我又咁直咯，係咪啊？新加坡唔得喎，佢直就得喎，你直佢會告你係嘛？咁都得到。OK， 係咁樣瞓覺睡眠嚟講，你好滿意啊！哇，你瞓覺係真係哇，好滿足啊！你嘅睡眠嘅品質又係冇啱喎，所以咧係好艱難做㗎，因為點解咧？等等嘅原因。老化係其中之一個啦，咁我而家嘅人咧係快速嘅老化，進入呢個老化。係咁第二個功能就係咩咧？就係調整自律神經。呢個咧就大家一定我有嗰本書，我哋嘅嗰個最新嘅嗰個臨床實驗嘅嗰本書有冇啊？有。我哋 show 一個 sample。我知道你有啲朋友係冇嘅。邊個買咗10本嘅？如果你手上有10本咧，而家係最好機會。我可以好肯定呢度咧嘅當中嘅20位，有差唔多一半係冇嘅。我買咗10本㗎。你買咗10本啊？你又買咗10本啊 ？OK， 你快啲啦！而家你翻埋出去咧，起碼係咪你可以賺多10倍？你又好快翻本啊！你買1本就翻本㗎啦。10蚊一本。10蚊一本係咪啊？好啦，而家開始標價由10蚊起你。12嘅有冇？12。13喎，13。OK， 可能你哋本書可能可以揾到一啲電位治療嘅書，佢哋嗰度咧係好佢哋會寫好多研究喺呢個調整自律神經嘅，係啦。其實調整自律神經咧，亦都可以幫助到淨化血液。因為點解咁樣講咧？因為自律神經係咩意思啊？就係身體自己做嘅嘢，我哋控制唔到嘅。譬如講心跳，我哋控制到唔得嘅。OK，至於講仲有咩係控制唔到嘅咧？我哋頭髮剪咗啦，幾時長翻我哋控制到我啊？係啦，最近荷包聽話冇咁快長，得唔得？唔得，指甲都係自己嚟噶嘛，係咪啊？我哋大小二便我哋可以忍，不過我哋唔可以控制佢幾時做出嚟，係咪啊？坐緊飛機6粒小時㗎，冇做大便，唔得㗎嘛，佢係自己嚟㗎嘛，呢啲叫做咩咧？自律神經咯，所以失眠都係同自律神經有關。失眠點解？
因為你可以控制幾點上床，不過你唔可以控制幾多點瞓得着，係咪啊？你亦都控制唔到你幾點會起身。如果你嘅自律神經係失調咧，佢就中意就叫醒你，係啦。你上床，哇！佢唔同你配合，你就凌晨11點上床，凌晨1、2點先瞓得着，係啊。咁難得瞓得着，4點又起身，點解？佢叫你起身屙尿喎，呢個係最高嚟㗎。OK， 所以咧，好似呢一個自律神經咧，有好多啊。喺呢本書入邊咧，就有好多嘅其他嘅臨床，唔係 M-Life 嘅臨床實驗啊，係其他嘅。其他嘅咧係好過我哋自己做，因為點解啊？你自己做你嘅產品嘅臨床啊，你可以控制佢嘅出嚟嘅結果，啱冇啊？係啦。不過如果佢係做咩咧？就係 general 嘅，就係電位療法。可以有咩功效咧？就係一班嘅科學家去做啦。佢係冇同乜嘢產品咧係有關係嘅，係啦。嗰個就比較點樣樣咧？獨立咯。好 ，OK。所以自律神經嚟講咧，係會有呢度一個，佢起碼入邊咧有3個嘅臨床。3個唔同嘅臨床咧，係同呢個自律神經有關。其他嘅咧就係同咩有關咧？就係同你嘅呢個心血管有關。呢個一個。Okay? 所以如果你哋有呢本咧，你哋可以 study 啦，你睇得每一個標題。如果呢啲字太細啦，唔睇冇所謂，你睇個標題就好啦。呢度你就可以分享出去，就係點解對心血管係有效果。點解對自律神經有效果？點解對失眠病人係有效果？點解對膽固醇、對血糖係有效果等等？點解對我哋免疫力係有效果？係呢個就係電位療法嘅臨床。OK， 好，再嚟自律神經嘅問題嚟講咧，係唔可以用藥物去壓制佢。你會點樣咧？而食嘅藥咧會越嚟越多。亦都係到一個地步咧，係藥物都幫唔到你咗噶啦，係啦。呢個就係自律神經最麻煩嘅地方。譬如講食安眠藥，有冇聽過？有咩人係食安眠藥食好咗嘅？我食我食好咗咯，唔算食死咗佢啊。OK 佢未死之前，佢又仲加多一個藥，就係叫做咩啊？穩定劑，係antidepressant， 因為佢患上咗咩啊？抑鬱症，係啦。OK， 咁我哋食2種藥一齊食，就好快㗎嘛。好快食，好快食。係好快食。佢一咧就食咧，佢就去咗啦。身體太大問題，包埋 cancer 就去咗啦。有啲咧就自己做決定咯。快啲咯。最快有咩方法？我應該都唔會教你哋啦，費事你學多嘢。好啦，最快咧就係4月1號啦，好似哥哥咁樣咯。係啦，最快嘅嗰個係OK 就結束啦。OK 會搞到咁嘅地步咯。另外嘅咧就係咩咧？就係咩係自律神經嘅問題？譬如講一啲嘅皮膚病，有冇啊？譬如話牛皮癬，psoriasis 叫咩？psoriasis係牛皮癬。牛皮癬好嚴重嘅，係咪要點樣啊？打針咯喎，打咩啊？類固醇，係咪啊？係，其實咁樣打落去會好冇？會好，而打就好似嚴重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所以呢個又係一個咩咧？因為係皮膚嘅自己嘅新陳代謝係我哋控制得到嘅嘛，我哋控制唔到嘅。我哋免疫力攻打翻自己嘅皮膚，我哋控制到嗰個免疫力冇啊？控制唔到。用藥物嚟壓制係咩意思咧？就係停止免疫力做工。哇！死火啦！免疫力係好嘅嘢嚟嘅喎，保護我哋身體嘅啱唔啱？不過相反，我哋要停止去做工嘅，點解？唔愛佢攻打我哋嘅皮膚。係啦，所以大家睇到個傷害係點樣樣嚟嘅咯？係啦，好似膽固醇嘅藥係停止咩啊？停止你嘅肝做壞嘅膽固醇，即係講佢係食咗落去。生物化學嘅反應停止你嘅肝臟，唔愛俾佢正常嘅操作，咁我哋嘅肝臟會唔會有問題咧？所以咧食出問題就咁樣嚟，大家了解嘛？所以咧人健康嘅人咧基本上係咁樣，基本原則，健康嘅人需要食藥嚟維持嘅冇啊？唔需要嘅，總之你仲係需要食藥，就係你喺唔健康咯，係咁簡單嘅啫。
係咁我唔食藥又唔得喎。其實對我嚟講啦，唔食藥唔得，邊個講嘅？醫生講嘅，係咯，因為醫生都知道你冇辦法嘛，所以佢咪俾你食藥咯。佢嘅職責就係點樣管理好你嘅症狀。你有呢個症狀，我俾你食藥，你症狀冇咗就算係醫好咗。佢再復發，佢再翻嚟再嚟見我再俾你食藥，壓制到就係醫好咗。呢個係佢嘅職責。有冇醫生講我嘅任務就係令到你自然健康？你話自然健康係邊個做㗎？自己做嘅，佢有同你講咗嘅，你要照顧飲食，你要多做。你有聽冇？冇啊！其實你見醫生除咗俾藥嘅嗰個錢之外，係咪有俾佢嘅 consultation fee 㗎？係啊，佢呢個兩個 advice 係掟落去 free 俾你㗎，你知冇啊？不過我哋比較中意俾錢 free 嘅我唔喜歡，所以咧飲食又冇照顧，運動又冇做，係嘛？OK 啊？